林小姐對於申辦亞運有咩睇法啊？我不嬲都係話我唔贊成，但係我今日睇電視睇到曾德成咧，民政事務局局長咧，即係佢話佢申辦亞運嘅理念咧係堅持係不變嘅啦。咁不如你索性話俾人聽，你一定要申辦啦，即係唔需要你立法會通唔通過啦，亦都唔需要你市民反對啦。咁我覺得都幾野蠻咯。即係你即係明示定暗示，你一定要搞啊！同埋你有冇諗下將呢啲錢咁大筆錢，你可以起啲大學，我哋香港大學咁即係認真唔夠啊！真係可以栽培啲科研人才，仲有呢個醫生咧，即係捱到死啦！你可以起翻啲訓練啲醫護人員啊，係嘛？我哋啲護士咁唔足夠。醫生咁唔足夠，同埋警察、警隊其實都唔夠人，有冇將啲資源去投放俾我哋市民可以享用到嘅？咁你話呢班運動員係需要即係好似嗰個黃金寶話，冇咗亞運就冇希望。咁你為啲小撮人冇希望，定係為咗成香港咁多小朋友嘅希望啊？係咪啊？即係你可能係呢次你成功申辦到亞運。你可能係會攞到個政協或者人大組，但係你就犧牲我哋香港班人，咁樣係唔啱咯。我覺得係我哋立法會係要堅持，唔可以俾佢申辦亞運。呢筆錢係真係可以幫我哋香港啲小朋友成長咧，係好緊要嘅。將來我哋小朋友栽培得好，有大學，對我哋社會係貢獻好多嘅。你搞個亞運係咗，即係為咗你自己，其實係個人，除非你可以向我哋公眾宣佈啊。你唔會做任何一個政府部門，亦都唔會做中國委任嘅政協或者人大，任何公職你都唔會做啊！咁我哋就相信你唔係為自己咯。好多謝林小姐。